今日我哋第一站就去旺角嘅雷生春，第二站就係中環嘅大館，第三站呢就去上環嘅西港城，第四站係灣仔嘅藍屋，咁最後呢就係北角嘅皇都戲院啦。喺開始之前，我想介紹下今日嘅兩位旁白，一位就係我講緊嘢嗰個，另一位就係 JY。咁我哋兩個就會負責帶大家遊香港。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。雷生春係由雷亮先生所建。1929年，雷先生向政府購入荔枝角道119號，並邀請擅長設計騎樓嘅本地建築師布爾興建雷生春。建築物於1931年落成。雷生春為典型嘅走馬大騎樓建築，佢表現咗新古典建築風格，咁可以由佢嘅方形框架同埋欄杆裝飾見到建築嘅特色。建築物寬闊嘅露台同埋大樓頂層外牆嵌有家族店號嘅石匾等設計，都係本地戰前樓宇嘅典型建築風格。雷生春可以話係香港戰前騎樓式建築嘅代表。去大館嘅路上，你不免會經過香港其中一條最古老嘅街道——砵甸乍街，又稱石板街，建於1850年代，並以香港第一任總督命名，連接荷里活道同埋幹諾道中。如果你有幸經過嘅話，不妨留低打個卡啊！大館位於中環嘅荷里活道，舊中區警署建於1864年，係3層高古典式建築。中區警署建築群係英國殖民管治時期嘅香港法治、司法同埋懲教綜合中心。呢個建築群由3組於19世紀中期至20世紀初期之間建成嘅宏偉建築物組成。建築群而家已經活化成為大館、古蹟兼藝術館，提供多元化嘅古蹟保育、藝術同文化嘅活動仲有節目，供市民享用。西港城係上環最古老嘅建築物之一，標誌性嘅紅白相間外牆令佢成為香港著名嘅打卡點。呢座具有歷史價值嘅紅磚建築物建於1906年，喺1990年獲列為香港法定古蹟，並喺1991年翻新成為購物中心。西港城採用咗愛德華式嘅建築風格，簡潔得嚟不失優雅，堪稱完美嘅比例、對稱同埋精緻嘅裝飾，令佢成為香港寥寥可數嘅歷史文化遺產。藍屋位置原本係一所華台醫院，初建於1872年嘅差餉記錄冊，相信係首間喺灣仔開設嘅華人醫院。藍屋各座寶居樓高4層，係以灰泥木面嘅磚構建築物，每道邊牆均有淺山牆端，設計典雅。藍屋嘅設計融合咗東方嘅木製板同埋樓梯，混凝土技術就係西方當時嘅設計特色。藍屋之所以稱為藍屋，係因為1997年政府進行維修嘅時候，淨係剩返水務署嘅藍色油漆，因為貪圖方便嘅原因，就將灰色唐樓塗成藍色。皇都戲院嘅前身為璇宮戲院，係香港歷史最悠久嘅大戲院。戲院位於北角，喺輝煌時期曾經接待過無數巨星，有鄧麗君、日本松竹歌舞團同埋 Benjamin Britten 等等。呢座戲院由建築師劉新科同埋 George Gray 設計。飛拱原先係為咗減低室外聲音嘅震盪而設計，係當時世界上獨一無二嘅。而禪迷董卓包括咗希臘女神、緬甸太蓋舞姬，仲有一位芭蕾舞者嘅角色，展現咗中西文化融合。哇！時間話咁快就完啦。如果你哋中意一集嘅遊香港嘅話，不妨同我講下你哋嘅感想啦。咁我哋有機會再見。